大家好，好耐冇拍片啦。咁今日呢，就喺天台度做嘢，咁啊講一講呢啲雪種後點樣做一個防曬嘅保護啦。咁啊好多人呢，其實都知道呢啲豬腸曬得多就會變。嗱，咁我哋之前係放咗後先嘅，咁啊其實曬咗2個星期，其實就係已經開始有問題啦。鬆緊少少，已經開始有啲問題啦。咁其實正常啊，我相信大概1年度咧就開始爛㗎啦。我仲要用厚嘅，係啦，厚嘅。咁點樣做咧？咁我哋又常見有幾種做法啦。嗱，咁因為咧，我哋啲喉係喺天台咁樣放落去啦。我唔知影唔影到，係啦。咁因為就冇棚架啦，咁我哋亦都唔需要含出去啦。咁所以我哋就做唔到啲膠槽啦。影唔影到？因為啲喉凌空咗，我哋就唔係好拍得直。咁啊，盡量咧，我哋都屈定晒咧，就先至放條喉落去啦。咁啊，就咁擺咗落去啦。係啦，屈好晒就咁放落去啦。咁嗱，最理想咁啊，梗係包膠槽去全部急晒啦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呢個位要做咧，首先一定要搭棚啦。咁啊，因為屋主咧就唔想話使咁多錢。咁我哋咧亦都有另外一種做法啦，就係油防曬油啦。咁就係呢個情況可以預先咧，就喺啲保溫膠嗰度，喺保溫膠嗰度咧就油定晒啲防曬油，即係將呢啲油咗防曬油先，然之後套埋落去，就咁擺落去啦。咁點解呢一度冇做呢個，即係冇用呢個方法咧？咁最主要原因咧就係因為呢部機係冷暖，係啦，冷暖嚟嘅。呢度冇聲，係啦，呢隻機係冷暖嚟嘅。咁冷暖咧有咩問題咧？就係我哋條電線係要輸入外露嘅，即係要擺出嚟嘅，就唔可以套入去嘅。咁如果係咁嘅話，咁我哋條電線咪跟住條喉條揈咯，擲住咯，凌空咯，咁你咪唔美觀咯。咁所以我哋就用呢隻方法咧，就係用紮帶，係啦，就將條電線同埋條豬腸就紮埋一齊。咁咧，因為呢啲紮帶本身咧，佢係有一個防曬嘅功效嘅。咁當然啦，有啲再靚啲嘅，日本防 UV 寫到明嘅，咁嗰啲咧就佢話可以用到20年嘅，都唔會爛嘅。咁其實基本上咧用啲最普通嘅咧，10年8載咧都完全冇問題嘅，係啦，絕對冇問題嘅。咁我會 show 一 show 俾大家睇下啦。呢個冇贊助嘅講開先。咁呢一隻我哋就喺日本買翻嚟啦，咁呢隻就中國做啦。嗰隻係咪日本做咧？我答你唔到，但係就日本買翻嚟嘅。呢隻就唔係唔係日本買翻嚟嘅。咁有咩分別咧？兩者咁就全部都係咁噶啦。佢呢隻有個唔好嘅地方，就係一鬆手跌咗落嚟。咁我哋買呢隻日本有咩好咧？啲柄大件啲啦。我哋係唔會跌嘅，係啦，唔會跌嘅，係同一樣嘢嚟嘅。咁但係咧即係你話厚啲就，的確係好似大陸呢隻厚啲啦。咁咧包其實都有少少技巧嘅。咁我嘗試下可唔可以單手包到啦？包嘅時候咧，我哋係咁樣揸住啦，呢邊啦。咁我哋咁樣包落去嘅，即係咁樣包。跟住咁樣包嘅，係啦。咁你一路翹咧，咁你就會越翹越實。但係你千祈就唔好咁樣，係啦，唔好咁樣，係啦，唔好咁樣包，係啦。因為咧，你永遠都係會有條罅喺度嘅，你永遠都包唔到嘅，係啦，永遠都係會有機會鬆嘅，係啦。咁樣包就最實嘅，係啦。調翻轉呢個就記得啦。咁點解我今日會同大家講呢個嘢咧？咁因為咧呢一卷嘢咧，其實我哋係可以 DIY 到嘅。咁唔使話下咧揾師傅搞嘅。上淘寶買啦，淘寶好似兩三蚊卷嘅啫。咁你買最靚嗰啲最多5蚊好味，係啦。咁咧因為咧好多客咧佢哋啲師傅唔知道，或者佢哋冇提議
去點樣去處理啲會曬到嘅主橡膠，咁你變咗咪1-2年後爆晒，1-2年後爆晒嘅時候，咁咪又要可能話好驚啊，揾人去整翻啊，去包翻啊咁樣嘅。咁你話係咪影響得好大呢？少少係會有影響啦，當然即係冇雞架啦，但係就唔會令到你部機完全唔動嘅，係啦。咁就如果呢啲情況即係未爆啦，未爆嘅情況下呢，咁即係如果你作為一個業主啊，你想 DIY 嘅，你係可以去買呢啲卷去做一個保護嘅。包咗之後呢，係對呢個主橡膠係一個非常之好嘅一個防曬嘅一個保護嚟嘅。大陸呢隻就但日本呢隻我成日用啦，大陸呢隻就我都間唔中會用嘅，係啦。咁就係咪防曬得到呢？我答你唔到，但係日本呢隻就一定冇問題嘅，一定做到嘅。咁簡單嘅咪淘寶買呢個試下咯。咁亦都可能話你已經爆咗啦，曬到爆咗啦。中間最常見就係呢啲位裂開咗啦，然之後就成條喉抹開咗啦，成條主橡抹開咗啦。咁你呢個情況啦，當然啦，你可以成條換，即係可能你買一條主橡翻嚟，你可以解開一半，跟住吸落去。咁呢個時候呢，啲人會話你可能攞主橡膠布啊，去跟住黐。呢個其實呢個情況就唔需要嘅，你只需要用呢個紮帶去紮嘅時候呢，即係你開咗口啦，咁你照紮，你唔使擔心話我有個開口嘅問題嘅，你只要用紮帶紮得好呢，紮得實呢，咁其實已經係相同嘅效果㗎啦，已經係就唔使話特登我要用膠布去包咗先，然之後再用紮帶去紮住嘅，唔需要咁樣嘅，一次過做就已經可以㗎啦。咁喺日本好多都係咁樣嘅。機嗰節都係抹開咗嘅，佢係唔需要話去特登黐咗膠布先至去再包紮帶嘅，係啦，因為日本都係包紮帶嘅，係啦，唔係淨係大陸嘅，日本好多地方美國啊、歐洲都係包紮帶嘅，喺香港就比較少啲，因為工序比較繁複啲，嘥好多時間，係啦，咁就都係咁樣直接包，唔需要話特登話去落呢個膠布包咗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如果下次大家呢啲天台呢啲位置真係需要去做一個保護嘅，必須嘅，真係必須嘅。即係你最低限度你可能有防曬油啦，咁但係因為我罐防曬油咁啱唔見咗，係啦，咁我哋就用紮帶代替，係啦。咁今日就分享到咁多啦。唔記得咗補充啊，咁有啲人呢就會話攞主橡膠布去翹住嚟包做防曬嘅，同你講係冇用嘅，係絕對冇用嘅，曬兩曬呢係會甩晒、爆晒。係啦，同埋就好核突嘅，所以用呢啲紮帶，係啦，用翻呢啲專門嘅嘢，咁就 OK 噶啦。